Edison 冇眼睇風姿，繼續自拍。嗱，冇呃你噶。尋日去咗寧波幫珠寶品牌剪彩嘅 Edison， 下晝3:2喺微博鋪咗呢張相。佢話晒係風姿分辨嘅關鍵人物。咁巧就喺霆鋒經理人 Manny 幫霆鋒發聲明7分鐘後，又用手機玩自拍。雖然東亞娛樂尋日話過 Edison 唔會回應任何嘢啫，大家都明晒啦。唔少網友都估柏芝第日有冇機翻撻 Edison。唉，淫照風波後，佢兩個上月機艙合照，柏芝先主動示好，再調位加合照，嗨到震，仲搶 Edison 手機打俾自己交換電話，嚇壞 Edison 啦。所以即使柏芝回復單身，復合機會都近乎零。只不過分辨傳聞擾攘咗49日，終於有突破。佢哋嘅好友葉佩文前晚仲話，之前有去探過柏芝。因為我兩邊都係朋友，所以會陪住佢咯。我而家係誇張得好緊要，同埋對佢有啲唔係好公平咯。但係你探佢嗰時見唔見到兩個小朋友啊？見到，見到小朋友係啊，我都有同我啲小朋友玩，係啊。咁佢有冇同你傾過婚姻嗰度嘅問題？冇啊，冇。有份見證佢哋結婚嘅 Eric Kwok， 原來都一直有同霆鋒聯絡噶。佢哋之間嘅我幫唔到嘅，佢哋個人嘅嘢我就幫到。對於風姿隨時離婚，佢仲話只要父母悉心 take care，兩個小朋友會冇事。